好，翻嚟現身說法嘅環節，我哋呢一節咧就請嚟立法會議員林哲玄嚟同我哋一齊傾下偈。Hello， 林醫生你好。Hello， 你好。係啊，見到咧轉頭你有條口頭質詢，就關注到呢個公立醫院嘅醫護人手問題。其實見到公立醫院嘅醫護人手短缺咧，都唔係即係第一日嘅啦，成日都講到。你自己覺得咧，依家呢一刻個情況係比起之前係嗰個情況好咗，定係話少咗？即係嗰啲人手係少咗嘅情況點樣咧？如果你從翻市民嘅角度去睇咧，其實而家輪候期咧唔見到一個明顯嘅改良嘅。咁但係如果你睇嘅人手咧，嗰個流失率係跌咗嘅。咁到底你話係咪即係等於而家有足夠嘅人手啊？抑或其實而家係一個好嘅時候，我哋增加人手咧？我諗我會覺得我哋應該係適度增加翻個人手。不過當然我哋面對可能都會有經濟上面嘅問題啦。見到就話之前都有個説法，就話政府好似即係削減一啲即係兼職嘅護士，就話可能即係削減佢哋嘅工時啦，甚至係唔續佢哋約。以你了解嗰個情況係點樣嘅？過去大半年到時間，我都收到唔少嘅同事，有醫生有護士咧，都話俾我聽，佢哋之前係做緊兼職嘅，咁而家兼職都停咗啦，唔再聘請啦。似乎呢個問題都係幾普遍啦。當然我就冇數據，所以今日就要問問政府俾嘅數據我哋啦。咁其實兼職嘅同事往往嚟講咧，如果醫生啦，好多就係出咗嚟私家之後咧，或者退休之後翻去做，咁佢哋經驗都係比較豐富嘅，起碼已經達到專科醫生嘅資歷，甚至乎係有啲顧問醫生。咁護士亦都有部分咧係比較上係年資深嘅護士咧出咗嚟，咁而家想翻去工作，咁佢哋經驗係好寶貴嘅，可以帶啲新人啦，亦都可以喺一啲危急情況咧就幫到手咧，令到一件事情係能夠平息，唔會話演變成為一個比較嚴重嘅事故。咁所以我哋都幾着緊一啲有經驗嘅同事。咁如果你話由流失率好似低咗，但係咧假如真係令到個前線員工嘅平均年資係低咗嘅時候咧，或者咧我哋都係面對另外一種嘅挑戰，就係經驗不足。其實頭先都講到可能係經驗不足咧，啲醫護對嗰個整體嗰個醫護或者整體嗰個醫院嗰個運作有啲咩影響咧？係咪都會增加翻個前線壓力咧？會增加風險嘅。始終你醫護就係當你出現一件事嘅時候，有時係突發性嘅，你要即刻應對。咁應對就係靠你嘅經驗啦，靠你嘅知識啦，靠你嘅態度啦。所以員工唔係淨係在乎於數目，亦都係在乎於質素。而質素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就係經驗。我哋好着緊一個有經驗嘅叫做師傅帶住啲徒弟，咁佢做得幾好嘅時候，徒弟就會做得幾好。當你師傅人數唔夠嘅時候咧，可想而知就係個訓練都會係冇咁好嘅。你自己預計即係今次即係醫管局即係咁樣有呢個做法啦，係咪都希望即係削減個成本，即係可以減散個成本？係咪真係減得到幾多咧？或者係真係即係冇咗佢哋嘅話，嗰個影響係咪即係比佢哋預期咗係嚴重？其實佢哋係看輕咗呢件事咧。其實我接觸到嘅係同事嘅一個意見，同埋我自己都感受到。咁所以今日嘅質詢就係問政府攞數據。如果數據顯示真係有呢個問題出現嘅時候，我哋再討論。見到其實大家都好關注人手問題啦。另一樣就係之前見到嗰個瑪麗醫院啦，嗰個擴建工程有嗰個儀器係涉嫌即係造假嗰個證書。呢件事你之前有都講過話，其實覺得建造業其實個情況已經係爛到不能再爛。見到呢一個月嚟啦，好多唔同嘅業界啊等等都出嚟有一個解説。你自己點睇咧？呢個説法到呢一刻係咪仍然維持咧？我見到政府喺呢件事上面咧，佢係擺咗好大嘅決心出嚟去改變，即係唔單止係要做善後，即係講緊大埔火災，亦都係話一定唔可以俾類似嘅事件再重演，亦都係要改革，而且改革咧係要打破既有利益藩籬。呢句説話好緊要，即係講咗政府嘅決心，咁我係好支持嘅。咁我自己關注嘅，除咗之前我諗喺上個禮拜已經討論過係關於點樣去杜絕一啲圍標問題之外啦，我關注係安全性啦、監工嘅質量啦，即係個工程嘅質量啦，另外就係工人佢係咪能夠準時出糧？咁我覺得呢三樣都可以進一步係加強個市建局，或者亦都有一種講法就係另外成立一個監管局，加強呢個機構嘅功能，即係話譬如你所有嘅安全監督都係要由我哋安全主任都由佢請㗎啦。咁你地盤咧就要向佢購買呢個服務。另外就係一個叫 Clerk of Works 啦，即係嗰個工程監督啦。現在嚟講都係由個承建商自己請為主。咁但係如果你規定唔得嘅，一定要係獨立嘅，一定要係呢個市建局或者係監管局去聘任嘅，然之後由地盤係向佢購買呢個服務嘅時候咧，咁你變咗個權責就好清楚。嗰個 Clerk of Works 又好，或者係個安全主任又好，佢嘅負責咧一定係對翻嗰個市建局或者監管局負責嘅時候咧，就不存在一個自己管自己老闆嘅情況。咁我覺得呢個亦都可以提升咧我哋嘅安全啦，同埋係嗰個建造嘅質量。咁至於你話工人工資，即係間唔時你會聽到有拖欠，不過舊年其實都通過咗法例
咧，係對於嗰個出糧或者係付款嗰方面咧係有進一步嘅要求。咁我哋而家可以先睇睇呢個新嘅要求喺執行之後，是否對整個生態環境有所改進。如果冇嘅時候，我哋真係要考慮咧，就係呢個市建局或者個監管局會唔會佢都要負責埋，唔好話負責幫佢出糧，而係如果一旦有拖糧欠薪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佢可以動用一個之前規定譬如承建商要擺按金，佢用咗按金嘅時候幫佢出糧咯。咁如果出現咁嘅情況之後，亦都可能咧要考慮就係會唔會賦權俾譬如勞福局嘅局長，佢係可以勒令停工啊等等，即係比較上強而有力嘅措施，確保我哋員工咧係能夠得到佢自己嘅薪金。咁我就諗係一個行業，如果你話員工咧去見到有前景先會入行，咁如果你話出糧都可能唔保證嘅時候，你點去吸引到一啲新血，尤其是一啲比較上係有上進心嘅青年人去加入呢個行業咧？呢個係我關注嘅地方。你覺得今次即係你講完呢個説法之後，係咪真係引起到即係大家個關注要去改善啦？做唔做到真係一個改革喺度咧？改革我哋要時間去睇，咁但係我哋見到政府嘅決心啦，咁我都係欣喜見到政府嘅決心嘅。但係改革嘅前路一定係唔容易嘅。咁我諗其實我所講嘅都係講咗市民嘅一個心聲出嚟。咁政府亦都係會回應翻大家嘅訴求。我相信嚟緊大家都有好多工作要做㗎啦。咁我暫時嚟講都係樂觀嘅，不過仲要睇進一步我哋嘅措施係咪真係落到得位啦？好啊，多謝晒林醫生。我哋呢節咧同林志源傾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